老身感激無限。好嘛，指命人叫小女出來獻酒，代表老身答謝張先生。晚生不敢當。人士，年華23歲，正月17日子時現生。暗笑生榮憂痴狂，難過哈，你出嚟當事啦你？係咧，點解你話只係佢啊？咪相生相應的㗎，你估實係佢嘅咩？小姐，你唔使咁心急，等我靜靜同你梳下係咪佢啊嚇？小姐，細版你個雙生真唔心，叫我紅娘嫁佢受心煩。夜頭老虎咁啲眼，神高神大特不過言談。如果你踏腳入門，哎呀，當你嚇破啊！係啦，紅娘，咁點算呢？我都唔知點㗎。小姐啊，夫人在請啊，冇得講啦，咁去啦。講乜嘢啊？因為頭先見到隻大老鼠，佢唔敢行啊！快女，張先生再做恩龍，快些敬酒酬恩，有禮萬啊！不敢為，紅娘你快心咗順路一盞。娘，斟酒啊！酒嚟，酒又香，人又靚，你飲咗呢杯呢，魂魄都飛去馬鞍山。一斟酒，恭祝張先生你桃花運夠；二斟酒，恭祝小姐你好事當頭。多謝講啦。唔記得咗夫人你添，三斟酒，恭祝夫人你添福壽，外母見女婿口水流流啊！多嘴。
佢，有人叫喂，咁你叫我美咧，美先係。多事幹啦，美乜嘢啊？乖女，張先生係你救命恩人，親如父兄，叫聲阿哥就得啦。叫阿哥。哦，乜叫聲阿哥咁怪啊？或者而家時興啊，係叫阿哥阿妹嘅。多事幹啦，兄妹即係兄妹啊嘛，張先生嚟。順路，緣何說是悲傷之盞啊？夫人，悲傷嘅歲月悲傷咁解啊嘛，只係文人雅士之談。哦，歲月悲傷我張先生，歲月悲傷，悲傷本是詩人興。今日詩人文語裏偷談任交手與淚相和，願走入頭上就不化。紅娘，哦，嚇，小姐敬酒已完，扶小姐下去。你嚟。下去。